早晨啊！我哋而家到咗呢一個 Docklands 嘅位置，準備出去 City，要記錄呢一刻忐忑嘅心情啊！啱啱呢，我哋泊車過嚟呢個 Docklands 啦，然之後呢，因為我平時揸開架細車啦，佢呢就有啲少少窄嘅彎位要上去到停車，之後呢，我就好驚咯，最後呢，都成功嘅。就係咯，希望到時出車咧順利啦。而家行緊去邊度啊？我哋去緊搭 tram 啊！去緊搭 tram，然之後下晝食啲咩咧？烏冬，係咪食你好？係咪你食你好期待嘅烏冬啊？喺度。其實扁烏冬。嗯，係嘛？行遠啲啊！你好 ，Hello， 下午好，啊，下午好，下午好。新年节快乐！哦，Thank you，you too。不客气，谢谢你。Little things that bring a smile to me, like the sugar swirling in my coffee. No rush, no race, just the afternoon light and the simple joy. 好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搭去咧食烏冬啦。明明啱啱話喺餐廳度再拍，但係咧就不停又喺度拍下啲胡鬚佬啊，又拍下啲電車啊，四周圍咩都拍下咁樣咯，就係咁。好，今次真係餐廳再影啦。好，拜拜。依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 China Town 嘅另外一邊啊！咦，等先，嗰度係咩嚟嘅咧？朋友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喺墨爾本大商場入面驚人嘅秘密，就係俾我竟然發現。喺呢個商場入面，竟然係擅自收埋咗啲野生動物啊！仲要喺個鐘入面。你們要聽聽看你現在講什麼？仲要俾佢哋喺過往嘅50年期間喺呢個商場入面不停咁樣揈下，仲要冇辦法離開呢個位置啊！十分之過分啊！世光日下底下做出咁樣嘅罪行，實在太過過分啦！你哋話係咪啊？等我訪問下四周圍嘅途人先。係咪啊？係咪好過分啊？呢一種行為係啊，係。誒呢位途人，哦，佢應該係講英文㗎。Hi sir, is it very no good? No good, no good. Yeah, okay. Thank you, thank you. 好，而家我哋喺 Nutty 呢杯咩啊？呢個係 pistachio 嘅，係啦，之後咧上條你都嗌嘢啊，係好似係 mango fruity 之後咩啊？好飲啊 ，OK。點啊？有冇好 pistachio？有嘛？我飲咗佢有好多一粒粒嘅冇㗎。好啊，幾好啊。珍珠好食，珍珠好味。我等先，我等啲停。
而家 update 一個小狀況啊！而家所有人咧都係坐晒喺度啦，可能因為咧我哋冇嘢做啦，然之後咧又有啲攰啦，大家都。然之後啱先咧仲有個小狀況啦，就係咧我哋啱啱影完相之後咧，我就擺低咗佢嗰啲叫咩啊？車輪餅，再加佢嗰杯茶。喺呢一度。然之後行到一半咧，先至醒起話冇帶到，然之後我就勁快咁跑翻去攞。好彩咧就好彩啲車輪餅冇事，但係咧啲嘢飲咧就唔知有冇俾人偷飲咯。係啦，就係咁。好 ，Rory， 我哋而家食完嗰個拉麵啦，有咩食後感啊 OK 嘅，幾好食？OK 啊嘅。，幾好食啊！有啲咩係欣賞佢㗎？我中意佢啲拉麵嘅嗰個質地，個粗幼度都唔粗幼度係錯係咪 OK 嘅，因為我係中意啲唔好太幼嘅麵啦，同埋最好就係即係佢煮嘅時候就唔好煮得太腍，跟住佢都係樣樣都 OK，個肉又好似幾好食，好腍嘅個肉。係啊！我嗰個咧就係一個咖喱羊咁樣啦，本身佢話係 spicy lamb 啦，我就唔 expect 佢咧係咖喱咯。咁同埋咧有少少膩咯，不過咧個麵真係幾好食。嗯。呢個係夜晚嘅市中心。嗱，等咗差唔多，可能咧由2019年開始等咧，就係等呢一盒啊！終於喺澳洲可以食到淡仔啦，不過咧就喺 Melbourne 咯。係。咁今日咧就急不及待咧已經攞咗呢個外賣咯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晚咧就會去好好咁樣享用呢一個淡仔米線嘅外賣啦。唔好似嘅。佢啲配料齊唔齊啊？發生咩事？發生咩事？想撩起咗啲湯，笑死！哇，好辣啊！好。點啊？好，已經急不及待之後又可以再去食。係咪太辣啊？呢個即係辣啊，其實。吓？你有冇知？sorry，即係我意思係話咧係有啲辣，但係咧其實我係頂得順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唔到晒你哋啊！哇，爽啊！不過咧唔知係咪淨係我咧，但係咧我不嬲都覺得咧米線呢啲咧外賣之後咧係個味道係要打折嘅。你哋咧？你有冇試過？係嘅。唔錯。幾多分啊？又我俾個8分啦。因為咧呢個唔夠堂食好味，我覺得。可能下次我哋試下即刻食。係，下次要即場食。